咁呢個世界變咗啦嘛，呢期興壞人做主角，啲好人全部冚得兩橡皮糖。每次我將傾心的感覺都收起，只得我自己在夢裏欣賞你。那次我於餐廳的一角偷看你，這麼遠親你，我視作無比的福氣。情天陰天與天，你在何地？代表我天氣煩擾完美，做夢也都因你。情天陰天與天，我在何地亦都會等你。如果不給你燃氣，才是我運氣。你做咩 cut 嚟嘅咧？可以咁樣脫髮嘅？